多謝主席。隨住港車北上越嚟越受歡迎，同埋粵車南下咧都會即將推出啦。咁我哋會睇到更多嘅車輛咧係需要唔同嘅標準嘅充電裝置嘅。咁外國同埋內地嗰個充電嘅一個標準可能係有一啲差異唔同。咁我想問問當局咧，你哋有冇同內地相關嘅機構預先商討一下，喺未來呢啲兩地嘅充電嗰個裝置嗰個兼容性方面咧，作一啲探討，方便我哋將來兩地嘅駕駛人士咧？局長，係主席嗱，關於充電標準嗰度咧，可能我都花少少時間詳細講一講，因為比較複雜嘅。我哋香港而家我哋市場上邊咧，主要我哋見到大部分我哋香港嘅汽車咧都係用歐標嘅，咁我哋知道咧國內佢係用國標啊嚟到係去充電啦咁樣啊，咁但係咧國內咧連賣嚟香港嗰啲嘅內地嘅車輛咧，佢都係用國標嘅，唔係用歐標嘅，佢唔係用國標嘅。個原因係乜嘢咧？咁原因就係咧香港咧我哋係右軚車嘅地區，國內咧係左軚車嘅地區。咁所以咧，即係咧嚟到香港嘅時候咧佢如果去內地去出產一啲係右軚車嘅車款嘅時候咧，佢個目標都係去一啲咧去右軚車嘅地區。咁外國嚟講，右軚車嘅地區咧係用歐標嘅，咁所以咧佢連出右軚車嗰啲都係用歐標嘅。咁所以如果我哋香港即係我哋用一個右軚車嘅地區，我哋係轉用國標嘅時候咧，就出現一個情況，就係外國嗰啲嘅車輛，固之然佢哋唔會提供國標咧，內地嗰啲亦都唔會提供咧右軚車嘅國標嘅車款。咁我哋即刻就會喺車輛個供應嗰度咧遇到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困難。咁所以喺呢一度嚟講咧，我哋現時處理呢一樣嘢嗰個方法就係咩咧亦都有一個唔同嘅，無論歐標又好，國標又好，甚至一啲其他較少嘅標準都好啦，其實都可以用一啲嘅我哋叫做轉駁器嘅方式、轉接器嘅方式嚟到去處理到呢個問題。咁所以而家咧，我哋亦都係會要求喺一啲咧新建嘅香港嗰啲嘅高速一啲嘅充電站咧，佢亦都除咗佢係能夠係為我哋香港我哋大部分歐標嘅車嚟到係充電以外咧，都要求佢有一個嘅轉接器，佢可以為一啲嘅國標嗰啲嘅車輛嚟到係充電。咁所以呢一個咁樣嘅做法咧，我哋相信咧可以處理到呢一個未來一段時間一個問題。咁但係我哋見到長遠呢方面咧，我哋都可能的確要睇下點樣嚟到係將香港呢一個嘅充電嘅標準咧，同國內嘅標準咧嚟到係銜接嘅。所以我哋都已經咧係咧同國內咧即係相關嘅機關咧，就已經係喺呢方面咧展開一啲嘅討論，就係話咧即係睇下國家佢哋喺呢個充電標準未來嗰個發展係點樣。因為隨住充電呢一個嘅速度越嚟越快嘅時候咧，國家都喺度審視緊佢哋嗰個嘅標準嘅制定。因為今時嗰個嘅國標嘅標準咧，對於嗰個高速充電將來都係有限制嘅，佢哋都要做一啲技術嘅改變嘅。咁喺呢方面，我哋可唔可以有一個機遇，我哋喺呢度能夠喺個標準銜接嗰方面能夠行出一步咧？咁樣，我哋已經開始咗呢個討論。咁當然我諗需要一啲嘅時間嚟到同國家喺一方面咧去探討將來點樣去銜接。但係現時我哋嘅做法咧就係用一個轉接器嘅方式。咁呢度我哋見到係可以嘅。咁所以將來咧如果係北車南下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咁嘅轉接器嘅安裝，就可以確保我哋喺一個嘅為嗰啲嘅北車南下喺呢個嘅港珠澳大橋嗰個地方個位咧，係可以為到國標嗰啲車咧充到電嘅。多謝主席。